歡迎大家收睇新聞實況台。佢先啱啱錄完個死人嘅嘢，盡快遲啲，不過我都唔會噏咯。我哋嚟玩阿巨阿主，如果有睇實況嘅話，你就知道佢係邊個。唉，冇戲再講啦。佢最近咪實況咗一個叫做太太是慘殺少女嗰個遊戲嘅，呢個就係嗰個前作叫做撩女，係啦，係好似話用柔美柔紀嘅視角去睇嘅，係咪啊？好似唔係喎。是但啦，我哋開始先咯。呢個都唔會太長嘅啫，係咪？吓？頭痛？呢度係邊度？又係呢間房？手被綁住咗，腳都好似被固定響張凳度，完全唔知道發生咩事。呢度係邊度我都唔明。可以明白嘅就只有自己嘅事。似乎醒返啦喎，係邊個？你係小百合啊？問到係邊個真係過分啊！係我啊，係我啊！你係？我輸入自己嘅名字。我哋就輸入返小百合啦。噔噔，確定。總算記得返起啦。冇錯，我係。佢顯示唔到我啲字啊！搞錯。佢係我嘅妻子，而家分居緊。哦，原來我用大字嘅。點解佢會喺呢度？係佢將我綁起嚟嘅。你要做啲咩啊？快啲解開條繩啦！唔得啊，因為一係解開條繩，老公你就會走噶啦，係咪？廢話！我對毛骨悚然笑住嘅小百合產生咗一啲恐懼感。咁我就自己讀過佢個名啦。而家佢要對我做啲乜嘢？唔通不祥嘅預感浮現喺腦裏面？小百合或者係被我拋棄嘅真係而想殺死我？我對呢一個想法有啲畏懼。點解一面害怕嘅表情啊？唔使擔心，我唔會殺你嘅。咁點解要將我綁住啊？因為想你食我嘅料理咯。呢啲係老公你最鍾意食嘅，所以盡情食啦。撒嬌啦！我唔會食你整嘅料理噶。唔得，你一定要食。唔係嘅話，我就唔會畀你由呢度出去噶。我從呵呵呵笑住嘅小百合感覺到殺意。弊啦！如果我唔食呢啲料理，真係會殺咗我。我食得未啊？我盡量平靜咁講。佢傻喺呢度出咗去之後就報警啦。一開始老老實實咁樣講，咪就好啦咩？講完，小百合就由房間度出咗去，或者可能要將啲料理送入嚟啩。但完全唔知道小百合事到如今仲要做啲乜嘢。離婚已經確立咗，唔通仲可以挽回到咩？但係做咗呢種事情都無濟於事。我而家有最愛嘅女朋友啦。最愛嘅女朋友同埋小百合一樣，係個開朗嘅女仔。佢嘅活潑令到周圍充滿咗活力。真好想盡快同佢見面啦。既然咁雖然佢顯示唔到啲字，但我都照打啦。搞得啦！
過咗一陣之後，小白盒就將餐盤端入嚟。Oh my god！料理上面就俾呢一個銀色個碗嗰個嘢呢嚿嘢啦吓，就冚住咗，唔知啲咩料理，叫做拉克洛雜啊！你神啊，應該係。但係料理散發住濃郁嘅香味，講起嚟我諗起小白猴係好擅長料理㗎。你唔記得咗你妻子好擅長料理嘅咩？負心漢。但唔可以大意，因為裏面散發住香味嘅腐爛嘅嘢，又或者係混雜咗其他啲嘢乜嘢。我唔使緊張，裏面冇混雜咗啲咩有害嘅嘢㗎。不如話係毒物之類。雖然有考慮過，果然考慮過，但呢份料理似乎就冇。咁係啲咩料理啊？哦，好簡單啫，咪就係美油雞大餐。呢個嘢未必係正常嘅料理。呢個散發住香味嘅雞嘅肉料理，唔通係我討厭嘅羊肉？咁食啦。你知道我好識煮飯㗎，係咪？係啊。至於飯嘅話，我一定唔會輸俾佢。小白盒將手放喺拉克洛參嘅上面。呢個你哋係？就想問你今日有冇還書啊？未啊。一日推一日，你點啊？你啲嘢？得啦得啦，離你最近。哦，原來要揀啊！啊哈。就講你而家最中意嘅嘢啊！蓋慢慢打開，裏面嘅嘢係普通嘅雞肉料理。咩啊？真係擔心啊！小白盒嘅腦啊，只有啲唔正常啫。但佢只要食咗料理就會滿足嘛。食完之後就快啲返到去美遊記嘅身邊啦。呢次嘅料理係全餐。西餐正餐，西餐正餐按照一定嘅順序組成嘅菜單。但係你而家最中意嘅嘢係冇冷盤㗎，甜品就有。早啲先教佢性啊，咁樣嘅話就唔可以食㗎。唔得，如果教佢性嘅話，你姐會走。最後嘅甜品係最好味㗎。全餐唔係好長嘅咩？你姐個腦已經唔正常。中途如果做出啲，絕對會做出啲乜嘢？嚟啊，老公！小白盒將肉送到我嘅口。如果喺呢度拒絕嘅話，事態會更加複雜，所以我老老實實咁樣食咗。點啊？好唔好味啊？好味。呢個時候總算記返起小白盒係好識整飯㗎。呢個肉係乜嘢呢？非常柔軟。感覺比牛嘅脊椎仲要柔軟。下一個係呢個全餐嘅每一種菜嘅量都好少，所以好快就食晒。下一個端出嚟嘅係香腸，係香腸定人嗰個腸都未知。呢個唔係市場上嘅合成皮，而係用真正嘅肉嘅內臟啊！小白盒一邊開心咁笑，一邊將叉刺入去香腸度。呢個料理嘅味都好濃，好好味。接落嚟嘅料理係乾炸嘅內臟串燒、骨頭湯同埋生乾等等。雖然唔知係邊度全餐，但係料理好好味，係美油雞大餐哦。我本來唔想食呢啲咁奇怪奇怪前妻嘅料理，但係呢個料理就另當別論啦。幾乎係一生只可以食到一次嘅美味料理。時間差唔多，下次再見，拜。